9號咁你出線。好仔。哦係啊，如果我都知我就講啦，你夠啦。係啦，咁我出去。哇！練波係啊，係32咩？ 32係總之我由邊度咧就落。你打咩位㗎？總理呢度嘅，就落翻對面嘅右邊。係啦，好好啊！呢啲就吞埋個右邊。好嘢啊！天生醒覺啊！啲唔係啊，32係最緊易㗎啦。係咁啊，走埋嚟啊！32咯，穩陣咗先。OK 好啊，順打32咯，即係我會攞完之後你順打佢咯。如果總之我攞啦。點解唔做啊？唔做住，一陣間會講啦。你考食咗先啦。先生，佢落就你要輸入去。哦。咩嘢咩32啊嘛。32。佢落你要輸。佢落，屌你32佢落去你嗰邊㗎嘛？係啊。你講緊個33啊？我陪你㗎，我出邊我同你一齊。乜嘢啊？唔好搞亂我先。唔係你左定右啊？我右啊嘛。哦，你咁我花生我拍你啦。咁我執啦。但係你都係你輸。呢度啲人唔係咩？咩？是但啦，不你啫嘛。係你啫嘛。喂，左頭先左條喎，幾多啊？係係啊。應該去買人。應該去啦。頭先個高先係最 friend 嚟啊！頭先扮到，頭先先係 friend 嚟啊！頭先。我認住㗎，認住㗎，認真啲啊！歐豪一先，歐豪一啦。得。右邊啊嘛。係啊。小心啊 ，Ella 小心。睇住睇嘢啊，睇住。我哋頭先我落 wing。會知啊，有收 wing 啊。慢慢換一部車。出嚟找多最緊要得啦，打靶。我覺得我先俾你全力㗎。我兩個入。出嚟一號。真係叫啊！停咗喺度 ，Alan 頭先入波啦，停。唔係佢擋住咗啊！係啊，球證擋住佢啊！頂佢個肺啊！啱啱講。古仔陣間俾阿姜嚟出好嘛？好啊！要分別。喺反拎啊！我對搏山喎，要對搏山，我對搏山，要對搏山。即係第一隻都係阿呢同埋。唔係搏山。我做咩嘅 first guy and second。好。咩嚟嘅？順啤好啊！欣賞下先。個 pro。希望我頭先真係佢係擋呢就好啦，同埋我唔係全部拍單做隻波嘅，佢話我全嗰個7成，其實靚晒㗎，吉大㗎。係啊，阿力睇嗰下完吉大㗎。我係太後啦，佢講。拉隻落得，拉正，好嘢，叻仔，食嘅。碌埋，嚟，再俾，俾埋。哦 ，Alan 啊 ，Alan。繼續啊，啱啊，識咁飛晒，明得。Good momentum。Alan 啊，唔好齋企啦，多啲主動嗌出嚟啊！好啊。我大完之後咧，又唔使打開。應該哇！撞咗下千門，係啦，咁係啊，係啊，呢個係3次，係啊，打埋入，係佢嘅back in。
冇仔換我，你打邊度？好啊。跟住照笑過去。 OK，你都埋身。Two will be middle。OK。有概念啊 ，Alan， 有概念啊，好嘢啊 ，get ready 啊，永遠都會。我換邊度定係 Danny 換邊度？我同你邊度？你係邊度？我同你邊度？跟住照舊呢。咩Danny波？聽咗你出先。喂，我哋出去之後，如果兩個一齊嗰個嘅話，我 shoot。如果兩隻一齊走出嚟，佢哋好興。不過係啊，不過佢好興都係懶嘅，懶嘅做咩先？我哋落咗去第一時間打咩都係走出，係啦，順便換下睇清楚啊，換人啦。準備啊，準備啊。Danny first。你咁樣啊？你咁樣？而家咩啊？走。嚟得嚟得嚟得。好波啊！好波！好波！嗰下咧，如果咧你拉橫嗰下仲係喺10米線度，我唔建議你嗰下拉橫喎，我會直接下一球先落去。係因為我哋喺呢度打20米，我哋穿唔到嘅，我哋攞下快10米先打佢個 band。OK 啊 OK 啊，知道知道知道。咁應該我2喎，係咪啊？我2入喎，應該唔係你2入喎。係啊，咪你2入咯，我頭先一路3入緊咗。成姐，哎呀！天生你兩個中間攞一次機。好。照樣晒2係咪？係。照樣晒2做，天生做好嘅先嘅嘢好。咁話。先生啱啊！pop 嗰球，我可以出一格都得㗎，你 pop，即係唔使咁想埋。哦，呢樣有呢個。唉，唔好下細啲。Fanny，我 soft 咗。我打對面得唔得？講啊，你咪攞咯。夠唔夠人啊？去對面。嚇，去咗3個喎。我知啦，呢邊咁多人。哇！呢邊2隊。你認真係嗰啲嘢，係。兩蚊呢場舉手，兩蚊呢場唔知兩個。點解咧？唔係他傳嘅啫嘛。我哋係傳氣啊嘛，而家都傳咗咩㗎？好啦，咩啦？快！邊個啊？呢隻大有啦，都高潮。你唔買點知啫？喂，做你啦！有啊，成日唔好啲爆出嚟㗎，因為成世人喺度。OK 嘅。你咁就係如果唔係我哋落翻呢度。翻落。你出啦，我落拎。真係呢度。喂，手開球，打球。我第2隻，你第1隻係嘛？我第一隻。I'm second。上翻面。我喂，要逼到搣手㗎。頭先講下防守好明顯咧，輸足球板都回得慢，冇任何問題啊。所以記住回咗一定要 number， 即係今刻唔好理佢啊，記住唔好理啊。做得好啊，天氣啊！我哋就走快先啊！走到就走。嗰隻啱，2隻，我落錯位4隻。喂，唔好戇先嘅。喂。哦。嗱，你好嘅就，得啦。你係3號。哦，唔使，我怕天生打邊生。Dennis 打我嗰鋪嘅咧。淨係做生意啊！冇俾你做咩多。走喎。我做啊，屌要多嚟㗎嘛。係啊。
做啊，俾做啊，做咩都話做啊，唔多啫。俾啲身手啊！對，玩啲身手。得啊，手一球，走晒。唔打。邊個打咩啊？咁樣而家 Dennis 留定啦，Dennis 留嘛，Dennis 會唔會破？哇，十，嚟嚟啦，叫啊！我呢個。阿爭跑，落翻啲。好嘅，就係咁啊！打翻我哋睇翻前面做緊啲咩啊？我哋盡量多啲咯。啱啊！拎擊旗，跟住見阿 Dennis 都會拉翻出嚟，使咪即刻落啊！好啊，加油！加油！好。阿邊做咩啊？好兩隻要啊！呢度冇溝通啊！要同你哋講翻，要溝通。我第一隻。我最前出個學你試。啤酒試下酒。我哋先得下先啦，先實啫啦。繼續，俾我冇出嚟試佢哋。Dennis 要play with me and like 賺錢先。公仔，即係咩啊？我意思係唔係一嚿雲一係嘛？3、4但係我哋你都係溫冇溫濕㗎嘛？我嘅 voice OK？呢個唔準溫㗎。我點解頭先同佢攞紅嘅地好兩隻一齊？我叫佢上我度啦。係啲嘢。燒！好前。跑晒！俾人點啊？俾人點嚟嘅啫？啱啊！俾人點啊？俾人點啊？換啦！入啦！啱啊！好快啊！得唔得？靚攞4分啊！你。Good 個人表弟先。好。幾場先？我哋嘅你波衫定波衫？我波衫，我輸佢第一隻波衫，係嘛？我波衫如果帶換表弟啊，你落完之後咧，你出去咧攞第一嚿鋪嘅，我哋有，然後你仲係出嚟之後，我而家俾你入。總之我攞。阿叻都要改。有啊！翻嚟呢度！收唔到步。喂，我跟你。OK，你聽到我要晒你，就好似係咁樣鬥。不過我就要你慢少少就慢少少嗰啲啦，因為我一定會輸，可能我就輸半度。我右手，右手，手埋。
一陣間出去咧，呢只拎係邊個啊？就啲唔係我出邊拎，唔緊要。Dennis，幫我晒領嘅，go。我喺呢度啊嘛，直轟咗一下先，跟住我拉橫下先生就越嚟越多即係你俾咗你向前縮嘅俾我，我一攞我就拉橫，其實嗰下就俾咗我嘅落伏，係啦，就預備去拖緊啲生嘅。激裝，兄弟！好嘢，2打1。幫佢靚嘅，好走嚟咁出邊啦。下波啊！準備，下波準備好，點嚟？Nice，都係10咩？講唔講埋？講埋。